廣東人最鍾意食雞，今日又買咗一隻新鮮雞，配上一啲粗糧同埋雜菌包。呢個湯包裡面有幾種唔同嘅菇類，另外仲配咗一包紅棗同埋杞子。先將啲雜菌浸洗一下，洗晒啲沙泥出嚟，然後將佢擎乾水，隻雞洗乾淨，斬件，用幾片薑起鑊，先爆香啲雞。今日呢隻雞比較大隻，所以要耐心少少，將幾邊都煎香佢。煎到幾邊都金黃色啦，灒少少燒酒，喺旁邊嘅湯煲裡面煲滾一煲水，然後加入已經煎香咗嘅雞，再加埋紅蘿蔔同埋粟米，先用大火煲佢30分鐘，然後加入已經浸洗乾淨嘅雜菇同埋紅棗，再煲多佢15分鐘，最後加入一個大白菜同埋一啲粉絲，煲到軟身，加埋幾粒杞子入去，用鹽嚟到調味，咁就做好呢個粗糧雜菌雞湯啦。天氣凍凍地，飲咗呢個雞湯，食埋啲湯渣，包你全身暖粒粒。